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Leo， 我係 Kelly， 我哋 Team Kelly 好啦，話咁快嚟到5月份啦，都唔快啦，其實都5月9號，因為前排係啊去咗旅行，所以今個月就遲少少同大家 update 下啦，係啦，上個月4月房地產溫哥華嘅市場咧發生咗啲咩事啦，同埋啲走勢同大家分享下嘅。好，講翻4月嘅 stat 先，咁新嘅 listing 咧有6850間啦 ，sales 嘅話係2100幾間，其實個成交量同上個月都係差唔多，成個市都係好靜，好似停頓咗咁樣。不過個總存貨量咧好似創咗新高喎。係啊，總存貨量已經去到16200幾間啦，咁喺2014年嘅時候，我哋係見過呢個16000間嘅數字。即係破咗11年嚟嘅紀錄咯喎。係啊，因為11年嚟我哋都未見過係有多過16000間嘅 inventory 喺度㗎。咁如果依家你買屋咧，你嘅選擇咧就係11年嚟最多選擇㗎。都可以咁講㗎，咁就 seller 就慘啲啦。而家要賣屋嘅話，咁因為好多時候可能真係情況有變化啊，或者工作有變化，咁都導致到有啲朋友係真係逼不得已，一定係要喺呢個時間買屋嘅。係啦，咁我哋呢排見到嘅 seller 咧，其實同之前上面心態都有少少轉變。係啊，因為其實咧我見到最多咧就係之前啦，可能個零2個月前，咁好多 seller 就揾我哋，咁就話我哋諗住賣佢哋嘅 product 啦，咁但係嗰陣時我哋就同佢做咗個估價啦、評估啦，咁但係可能嗰陣時佢哋仲有種種原因，仲喺度諗緊啊，未諗掂啊，心大心細啊，同埋可能個心目中個價錢係可能諗翻係上年啊，甚至係半年前嘅，仲喺度諗緊上年嘅價錢啦，咁嘅時候咧，隔咗個零月啦，佢就話OK 啦，我都係決定買啦嘅，按你意思去買啦，咁但係我哋會發覺其實個市場已經係變咗噶啦，嗰個價錢可能已經唔係我哋之前 quote 佢嘅價錢，已經唔係1-2個月前我哋見面，因為隨住個地產市場嗰個價錢嘅走勢啦，存貨增多啦，而買家亦冇明顯多嘅情況底下啦，係啦，嗰個價格亦有一啲下滑嘅趨勢。可能我哋 propose 嗰個價錢1個月後咧，已經見到市場差唔多嘅property 用同樣嘅價錢或者更加低嘅價錢已經成交咗。咁好多時候我哋就好難去追翻之前我哋去 quote 俾客人嗰個價錢。係啊，因為而家好多 seller 就係一路咁樣去追個價錢，你追住落嘅時候就唔係咁好嘅一個結果啦。可能我哋咧上盤之前咧都會去睇翻啦，唔好話睇1個月添啊，其實睇翻上2個禮拜係啦，同區域啦、同類型嘅物業啦嘅成交價格啦，同埋有啲咩盤賣緊嘅，咁我哋會俾到一個更加精確嘅估價咯，係咪㗎？係啊，其實而家即係成個市場嚟講，我覺得買家嘅信心係好緊要。而買家嘅信心呢一排有冇回升翻啊？你覺得 open house 點樣啊？啲人流 listing 嘅 showing 都比較少喎。showing 嚟講要睇 product 啦，咁但係 condo market 嚟講就真係零 showing 都試過，同埋唔係淨係我哋啦，仲有好多其他經紀朋友傾偈嘅時候都會有差唔多嘅情況出現㗎。咁嘅話，如果依家睇係咪一個入市嘅好時機咧？就唔好講投資啦，講我自住首次置業嘅，咁你覺得依家會唔會係一個 timing 啊？而家其實點講咧？我覺得如果當你 ready， 當你見到你想買嘅嘢有經濟能力嘅時候咧，真係就係應該係一個入市嘅好時機啦。因為其實而家都係信心問題啦。咁當我哋唔好講，我哋講遠啲啦。頭先講完咁近嘅事，我哋講遠啲，講到5年前、10年前，咁其實睇翻個 stat 嚟講嘅話，個價錢其實都係升嘅。因為溫和嘅增長啦，如果用長線去睇一個地產市場嘅平均價格。係啊，因為地產就係要比較長遠去決定啦。如果你問翻而家一啲朋友講10年前你買咗個2房 condo 嘅，或者買咗間屋嘅，會唔會後悔而家？多數都唔會後悔，我相信。就係啦，即係價格嚟講，一定會係有所 appreciate 啦。咁不如你舉翻個例啦，一個1房嘅 condo 大概45萬左右。咁如果好 standard 20% 嘅 down payment 9萬蚊，
咁個貸款額咧係大概36萬左右。咁依家首次置業就唔使俾 property transfer tax 啦。GST 係啦，跟嚟緊100萬以下唔使俾啦，咁所以你要嘅開支咧其實係36萬嗰個貸款嗰度個 monthly payment， 大概幾錢到啊每個月？36萬啊，咁你幾年 amortization 先？30年啦，我當按翻30年，咁其實可能1700蚊左右都 OK 㗎啦。咁加埋管理費同埋地稅，其實同你喺市場上邊租地方住咧嗰個支出咧係差唔多嘅，但係有所不同就係啦，你每個月嘅支出咧，唔係支出，你每個月嘅 payment 咧有一部分係跌落間屋嘅 principal 嗰度，咁有資產嘅增值部分啦，又或者如果你就咁唔好話升得好誇張，好似過往嗰幾年咁樣，一個溫和嘅增長 keep 翻住通脹，咁都係一個豬仔錢罌啦，係一個同埋咧就自住物業咧第時賣咧就冇 capital gain tax 呢樣嘢嘅，咁就相對於你好似 TFSA 咁，政府都鼓勵我哋即係投資個人嘅住宅物業。咁所以係一個豬仔錢罌啦，係啦，咁都係要好好利用嘅。咁 zoom out 翻啲睇係啦，10年嘅時間，咁去俾佢一個增長，咁可能依家多咗選擇都係一個機會嚟嘅。係啊，其實如果即係你租金同呢個買嘅係差唔多嘅時候，就會，而且我哋利息又可能今年仲會有2次減息嘅機會啦。微調啦，係啦，可能都係0.25咁樣咯。咁希望啦，大家都係咁樣希望緊。咁嘅時候，咁其實而家有咁多選擇喎。咁就我覺得都係一個好時機嚟嘅。喺個買家市場，咁係啦。總括嚟講咧，就買屋嘅話咧，就要咧睇得短線啲 ，zoom in 少少去睇翻個 timeline，可能1個月都唔好啦，可能睇2個禮拜甚至3個禮拜。而買咧就可能睇 zoom out 翻少少去睇5至10年，係啦。咁你覺得自己咧5至10年嗰個資產咧係即係有一個溫和嘅增長咧，同埋自己可以去應付到每個月嘅供款同埋開支咧，咁係一個入市嘅時機嚟嘅。係啊，幫自己供屋好過幫人供屋啊嘛。咁講開首次置業啦，頭先都有提及過嘅，啱啱上個月啦，係啦大選啦，自由黨贏咗喎，咁有呢個100萬新屋免 GST 嘅優惠。係啊，淨係貨首次置業買家咋。但係實際上嗰啲 details 同埋幾時生效咧，都好似未有細節公布喎。未啊。係因為咧，其實早幾年啦，都好多係買咗樓花嘅，咁今年都多樓花落成啦，咁好多都係買嚟咧自己住嘅。咁有啲100萬以下嘅咧，咁當然會心急，想知道，幾時會生效啊？咁因為佢買咗有冇慳翻5%喎？如果自住嘅話，係啊，但係其實咧真係未有細節公布嘅。咁可以舉翻個例啦，因為上年咧其實咧我哋個 property transfer tax 咧嗰個 first time home buyer 個額度咧亦都提升咗嘅。咁一個大盤啦，喺 Burnaby 嗰邊成交啦，有幾個自住嘅客人咧都想同發展商傾延遲個成交日期嘅。咁最後咧其實係 OK 嘅。咁咧，你只需要咧揾翻代表你嘅公證人啦，或者律師啦，同發展商嗰邊嘅律師去溝通啦。咁佢哋會話翻俾你知咧，係計翻啦。其實嗰一個樓盤同埋發展商為例咧，佢哋只收取每一日額外嘅利息咧，就可以俾你延長個成交日期。咁今次咧講翻呢個 GST 呢一個啦，其實同樣啦，如果你想延長去可以享受到呢個免 GST 嘅優惠咧，亦不妨咧去計下，嗰5%多啲啊，定係嗰啲利息去延遲個成交多啲咧？如果計啱數嘅話咧，就不妨可以透過律師或者公證人咧去同發展商嗰邊溝通嘅。咁呢啲我都會實質咧再可以同大家係啦，私底下咧就話俾你哋知點樣做。係啊，要真係睇下個 project 幾時成交咁樣先。係啊，因為有啲就好準時，有啲就不斷 delay。好啦，今日我哋嘅分享咧就嚟到呢度。如果大家有啲咩想我哋下一集同大家去探討、同大家去傾嘅話咧，不妨留言話俾我哋知啦。咁講得啱同唔啱咧，都可以留言反映翻俾我哋噶。係啦，好啦，知你 jet lag啦，我哋放你走啦。少少啦，好，多謝大家，我哋下一集見啦，拜拜。